大家好。咁今日想同大家講下有關大富豪喺星期六開張嘅新聞。我仲記得早幾日佢開張之前，負責人仲話佢呢個場係歡迎小朋友嚟開生日會嘅添。唔知係咪警察同埋食環署覺得啲小朋友咁夜仲喺度開生日會唔係太好，所以佢開張嘅第一日呢，已經俾警察同埋食環署嘅人嚟招呼。雖然我知道呢啲都係純粹笑料吹下水，但係今時今日又真係會有好多嘅父母會為咗小朋友搞啲好盛大嘅生日會嘅。相比起嚟，其實搞生日會呢啲嘢已經算係碎料。由啲小朋友入學嗰刻開始，作為父母就已經要為啲小朋友短短嘅人生旅程寫一份佢嘅人生履歷。幾歲人仔就好似俾人哋帶咗上去戰場咁樣，到咗入小學嘅時候就已經要報告佢有乜嘢特別嘅技能，學識得乜嘢嘅外國語言，有乜嘢嘅理想同埋憧憬。我就冇乜用嘅。直到我已經長大成人，其實如果你問我呢啲問題，我都唔知俾乜嘢 input 你好。我細個嘅時候開始讀 ABC，A for apple，B for boy， 而家已經唔興啊，因為呢啲嘢已經變得太過膚淺。A for alligator 啊，你唔係唔知乜嘢係 alligator 啊，係會食人嗰啲鱷魚啊。咁 B 係 for乜嘢啊？ B 呢隻字唔夠深啊，係要 bumblebee 啊。咁大黃蜂就梗係高級過一般嘅蜜蜂啦，所以必學噶。總之，如果我而家再考入學試，我相信我應該讀唔到書噶啦。而讀書亦都只係你嘅小朋友成長嘅一小部分，全人發展啊嘛。你嘅細路除咗讀書，仲要有藝術氣質，仲要有運動天才。鋼琴呢啲係基本嘅嘢噶啦。可以嘅話，當然係睇下市場上邊樣最冷門就學邊樣。咁先有得報到學校嘅時候加分噶嘛。咁所以可能有日你會發覺你嘅細路係要去學印度吹蛇嗰啲 D 打先得噶啦。咁運動就更加係一定要啦。幾廿年前風帆有李麗珊咪去學風帆咯。咁而家有張家朗咁咪去學劍擊咯。總之就要學到乜嘢都識咁先係勁噶嘛。咁先係贏喺起跑線。總之樣樣都學唔好蝕底啦。你而家唔跑，遲啲就會跑輸俾人噶啦。所以話你喺香港做人哋嘅父母，其實真係唔容易。一方面你又要令到啲小朋友唔好輸在起跑線，另一方面呢，你又會擔心你嘅小朋友受唔到壓力嘅。咁所以電視廣告呢就會好貼合你嘅需要，教你請你啲小朋友拍幾粒藥，增加佢嘅抗壓能力喎。其實我唔知道一個小學生開始要學習抗壓能力係咪好正確。不過我自己大個之後，其實我都好懷念以前讀書嘅時候嗰種無拘無束嘅感覺啊。同啲小朋友玩下，做埋啲無謂嘢，呢啲嘅感覺其實都冇可以被取替嘅。咁當然啦，到我成長咗之後，我冇能力做到張家朗，亦都冇能力加入香港中樂團，但係我搵餐眼仔都冇問題嘅，叫做老豆阿媽唔使擔心我嗰隻咯。完全明白有啲嘢走咗過去係冇得翻轉頭嘅，所以可能大家會好擔心有啲嘢過咗學習年紀就學唔到。不過其實人生所有嘅經歷都係一樣，都係過咗去之後，其實都係追唔返。大家當然都想希望贏喺起跑線啦，但係究竟我哋起跑線之後嘅終點又係咪需要個個人都一樣呢？我哋又係唔係覺得人哋嘅起跑線就係我哋小朋友想要嘅起跑線呢？而我哋嘅成功係咪就係唯一去衡量一個小朋友嘅唯一標準呢？好啦，今次就講到呢度啦。大家亦都歡迎留言講下大家點樣睇贏喺起跑線呢件事上邊。拜拜。